Hello，大家好，Pan 喺度，今日咧就要介紹一個，哇！呢一個會員限定嘅KM98嘅258咯，258下嘅咯，258鐵甲咯，係咯，呢一個車咧就係同呢個上次咧個係同我上次咧拍呢一個呢一刻個退役版咧都係呢個淘寶買嘅咯，都係呢個我咧係拍之前咧係預先呢個開咗出嚟咧睇下噶，係呢個好啦，開咗。個花紋咧係好特別啦，但係呢個係呢個望落去咧係，我發現呢架車係呢架車個瑕疵咧比較呢款車個外形咧係瑕疵比係咧多少少咯，可以望到呢成個窗凹咗入去咯，應該裝嗰陣時咧裝得裝得唔好啊。唔係，係呢個係我諗應該係微影呢個俾嗰間廠呢個整得唔係咁好咯，唔係呢個買家，唔係嗰個買家整啊，係呢個應該係個廠咧做得唔係咁好咯。之後第二嗰個瑕疵咧就係咧碌得呢個都比較順暢嘅，但係我咧再碌得一兩碌呢個。向前碌冇問題嘅，但係後碌嘅話咧，個感覺咧好似好棘咯，唔係幾順暢咯。我唔知邊個碌咧係我唔知係前碌啊、中碌啊定係後碌咧個碌得唔係咁順咯。但係我呢個咁樣冇，我咧係碌得好順喎，但唔知點解喺呢個擺喺台上面呢個碌咧唔順嘅咯，尤其向後碌咧唔係咁順咯，好奇怪呢點。之後路線咧係咧32H 去咧象山嘅，哇！象山我咧冇去過啦。之後呢個車牌係呢個 NV966啦。之後係睇呢一度係寫咩咯？哇！係呢個兩個我以為呢邊係寫呢個係邊間廠，原來兩邊都係寫嘅，都係呢個九巴月票嗰啲咯。係啊，個花紋咧係呢個對架車個路線咧冇乜印象，只係呢我覺得嗰個花紋咧係比較特別咯，係個花紋咧係點特別咧？係呢個舊車係呢個扮嘅新車咯，係呢個扮緊呢個一個紅巴嘅城市脈搏㗎啦。呢一邊咧睇落去咧，應該似係呢個呢一個咧係咁樣係咯。係呢個咧外形呢個花紋咧係 OK 嘅，但係呢個褪後呢個褪得唔順咯。係啊，褪後呢個完全唔係幾順咯，應該似係呢個中間個轆同埋後面嘅轆呢個碌得唔順咯，前都冇嘢咯。已經唔係喎，我覺得似係呢個。我好似係中間碌呢個係咧碌得唔順暢咯，係啊，中間碌呢個碌得唔順暢啊，所以呢個我呢個係貪呢個外形呢
係咧個花紋咧好特別咯，同埋車頂咧係 KMB 啦，係呢個白色底之後紅色字之後再加咧好似啲陰影咁樣啦。好啦，今集咧就拍呢一個呢個九巴黑 E58嘅城市脈搏咧就嚟到呢度啦。鍾意嘅話就記得啦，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拜拜。